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 啊。今日咧我就整復活節嘅十字架曲奇。咁咧我有個模嘅喎，咁咧做咗咁樣啦，搓好咗呢個麵粉之後咧，咁我就會吸咗個印啦。大家可以睇下啦。咁就會係咁樣嘅，吸咗之後就會變成咁樣。跟住咧，我就會拎去焗呢間。咁我吸好晒咧，就會拎去焗。我跳咗落街。咁咧就有好靚嘅十字架曲奇。開始啦，唔好玩咯！喺邊度？點解喺嗰度嘅個炸彈？喂，個炸彈喺嗰度嘅？個炸彈喺嗰度嘅度。個炸彈點解？個炸彈點解喺邊嘅？咁又碌，再加啲麵。我燒啊！唔好聲啊！我幫你。就有一個好清晰嘅樣啦。呢個十字架嘅公仔咧係我設計嘅。咁咧我今年咧就會整咗呢個曲奇咧，諗住復活節嘅時候咧，喺崇拜嘅時候咧送俾弟兄姊妹。咁時間關係咧，我已經係擺咗入去焗㗎啦。咁咧170度就焗呢個15分鐘度啦，咁就應該 OK 嘅啦。Hello，我今日已經整咗24個曲奇，而家焗緊一個。咁咧呢啲就焗起呢個。咁咧我已經整好咗24塊曲奇，咁就等緊去拎去焗嘅。大家可以睇下咧，呢啲曲奇咧已經差唔多得㗎啦。咁咧而家咧就已經過咗10幾分鐘啦，咁應該已經好 OK 啦。咁我就拎出嚟。就見到十字架曲奇出爐啦，已經焗好咗啦。呢啲十字架曲奇，咁仲有一批未焗嘅。我終於焗好咗一批啦。咁樣呢，我今日總共整咗34塊啦，十字架曲奇。呢啲呢都係我嘅圖畫啦，去整咗個十字架嘅模去整嘅。咁咧好感謝神咧喺十字架上面為我哋犧牲，使我哋罪得赦免，將來有復活嘅盼望。咁好感謝神。咁我今日咧都祝大家嚟緊有復活節快樂。感謝神，祈禱奉耶穌名。